今日幾多號啊？2025年嘅12月8號晏晝11點36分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好啦，作為一個中國人，我哋梗係要去橫濱嘅中華街口啦。好，咁今日咧又睇下咧喺爭執之下，究竟橫濱中華街嘅情況係點樣啦？好啦，出閘，行邊邊啦？請問，好，我哋睇下，真係好少人噃，人哋出晒啊，先至出啊，我哋又去咗廁所，梗係少人咧。錄緊㗎嚇，你細聲啲啊嚇，唔好講廁所嘅內容咁核突啊！呢條放上網㗎嚇，行出嚟就經過一條橋啊，跟住就好快去到中華街啦。好，睇下個中華街嘅牌坊。多謝主席，主席好嘢，成條街應該係靜到無論。我哋去個 Main Street 睇睇先。望落去都不算太差，不過比起2年前真係好似差好遠啦。好，轉頭再睇個。路邊影相喎，你睇佢影相啊？影翻相機正常相啊？唔係喎，要拍。呢個位咧，影相咯。啊，正啊！唔影下走咗咯，算咯。冇辦法，見唔到咁多隻手。主席好嘢，多謝主席。冇啦，之前全部排長龍，而家唔使排隊。呢間有食過好似，去食呢間啊，好似。係啊，好記得間排長龍啊嘛，食咗2間嘅熊貓包好似有食過嘅。熊貓包你有好長嘅口龍。係啊，而家之前排3-4個字啊，而家講聲。我又揀咗。你揀咗邊間食啊？又係我有。好似星期6啩，上次會唔係喎？橫濱好似我揀飲茶啊你。知啊，而家見到啦。香港飲茶專門店 ，OK。好，今日咧目的會飲茶，香港飲茶專門店。香港飲茶專門店味道 No.1，好。今日竟然玩飲茶，好入去再影個。